得得 Sean Chemistry 今日嘅短片咧就關於 titration 嘅。一見到 titration 咧，我相信一定有同學仔會以為我係教計數啦。唔係啊嚇，呢段短片咧係 focus on 幫大家去攞 top grade 嘅，不論係 DSE 嘅5星星、A level 嘅 A star 定還是係 IB 嘅 level 7都好咧，呢段短片都會幫到你。我深信一樣嘢，真係去 target top grade 同學仔咧 titration 計數係難唔到大家嘅。不論係 redox titration、back titration 定還是 titration 嘅其他 application 都好啦，做10條應該10條都啱晒㗎嘛，係咪？咁有啲乜嘢嘢係 titration 相關，又會影響到你哋是否攞到 top grade 嘅呢？我相信就係實驗上面嘅錯誤點樣影響到個 titration results。而我哋今日嘅短片咧就淨係 focus 喺點樣正確地去洗一啲喺 titration 裏面用到嘅玻璃用具。而如果我哋冇正確洗到佢哋嘅時候，又會點樣影響到個 titration results 呢？我哋首先會由 burette 開始講起嘅。正確清洗 burette 嘅方法就係先用 deionized water 或者 distilled water 洗一次先，而呢一個嘅動作咧係為咗幫我哋去清洗走入邊嘅一啲 impurities，又或者可能係對上一次啲人做 titration 做完之後冇洗乾淨，剩翻低嘅 chemicals 啊，咁而之後咧我哋仲要用到我哋之後用到嘅 solution 再洗多佢一次嘅，因為用清水洗完之後咧一定有少量嘅水分殘留咗喺個 burette 度噶啦。如果我哋唔沖走佢嘅話，直接將我哋要用嘅 solution 倒落去，我哋要用嗰個 solution 咧就會被 dilute咗，就會影響咗我哋嘅實驗 results 啦。所以用清水洗完之後，就要用我哋陣間要用到嘅 solution 再清洗多一次。呢個時候咧，總有同學仔就會話：喂，阿 Sean，咁我背咗個正確沖洗方法咪 OK 咯，唔使搞咁多嘢啦。嗱，如果題目就真係淨係問你點樣正確沖洗嘅話，你背答案當然冇問題。但係如果題目問你我而家真係錯誤地去沖洗咗個 burette，淨係用清水嚟去沖完佢就做 titration 啦。咁樣會點樣影響咗個實驗嘅 result 啫？咁樣個 titration 嘅 result 係會 overestimate 高估咗，定還是係 underestimate 低估咗呢？咁你可唔可以背個答案呢？嗱，今次佢就問淨係用清水洗完就算數，下次可能問其他嘢嘅噃。咁點算好呢？要去正確理解當中嘅 concept 呢，我個人認為畫圖係最好嘅做法。嗱，而家呢，我就畫個 burette 出嚟啊嚇。當我哋用清水沖完之後咧，會有啲水分殘留咗喺度嘅。假設呢啲水分嘅總 volume 咧係1個 cm cube。一般中學實驗室用到嘅 burette 咧，最高嘅 volume 係50個 cm cube。而家已經有1個 cm cube 嘅空間咧，俾水佔據咗啦。即係話，當我要用嗰個 solution 落去嘅時候，只係得翻49個 cm cube 嘅空間。假設而家熒光筆所油嘅呢個顏色咧，就係我哋要用嗰個 solution 啦。佢只係佔據到49個 cm cube 嘅空間，本身我要落50 cm cube，而家只可以落到49啫。明顯地佢就被 dilute咗啦。咁點樣影響咗我哋 titration result 啫？你諗唔到嘅話，好簡單嘅啫。一講錢，大家就醒神嘅啦。假設而家咧阿 Sean 請咗你做嘢，你嘅月薪咧係5萬蚊人工，每個月咧我都會出現金俾你嘅，我會出50張1000蚊紙俾你。但係今個月咧，我想偷工減料，俾少啲錢你喎。49張咧係真錢嚟嘅，有一張咧係我個仔嗰啲大富翁嘅玩具錢嚟嘅。你發現咗嘅話，你會點啊？你會問我攞多啲㗎嘛？點解啊？因為你應份得到嘅人工被扣稀咗啊嘛，係咪？所以你係會要求我俾多啲你嘅。同樣地啦，呢個 solution 被 dilute咗嘅時候，要完成個 titration 嘅話，就要滴多幾滴。呢個時候咧，你嗰個嘅 result 啫會點啊？會 overestimated 咯。所以當人哋問你，喂，如果我用清水洗完就做 titration 嘅時候咧，你就要答啦。The solution in the burette will be diluted and the titration results will be overestimated。咁當然啦，你可能會問啦，喂阿 Sean 啊，咁如果我先用清水洗，再用嗰個 solution 洗，又點樣可以幫到我哋去改變呢個局面呢？好簡單嘅啫，又畫圖啦噃。嗱，第一個步驟用清水洗，當然會有啲水分殘留咗喺度啦。而我哋第二個步驟就係用我哋熒光筆嘅 solution 咧，再洗多次啊嘛。而喺呢個步驟之後咧，呢啲清水咧就會冇晒噶啦噃，取而代之就會有少量熒光筆嘅 solution 咧殘留咗喺入邊。而我再一次假設佢哋嘅 total volume 咧係1個 cm cube。
當我哋用到呢個熒光筆嘅 solution fill 滿個 Burette 嘅時候，而我哋當然就需要49個 cm cube 熒光筆嘅 solution 嚟去 fill 滿佢啦。咦，阿 Shona 再一次地咧係49加1喎，不過今次咧呢個1咧唔再係水分，而係熒光筆嘅 solution， 即係話呢個熒光筆嘅 solution 咧喺個過程當中冇被 dilute到，咁我哋做嘅 titration result 咧就會準確啦。好啦，理解咗呢一點之後咧，我哋再睇下一個 apparatus 啦，就係 conical flask。有啲同學可能會話：喂，Shona，我睇書睇 notes 嘅時候發現到咧，好多 glass apparatus 洗嘅方法都係先用清水洗，再用我哋要用嗰個 solution 嚟去洗啦。死背咗，次次都係咁，O 唔 OK 啊？唔 OK，conical flask 就已經唔係咁啦。conical flask 嘅清洗方法咧就係淨用清水嘅啫。如果你真係先用清水，再用嗰個 solution 洗，會點樣影響咗我哋 titration result 啫？假設先用清水洗，少量嘅水分殘留咗喺度。再用你要用嗰個 solution 嚟去洗，假設嗰個 solution 係青色㗎啦 ，OK？ 好啦，咁呢啲青色嘅 solution 殘留咗喺度，喺我哋真係要做 titration 嘅時候啦，我哋會揾 pipette 咧，將呢一個青色嘅 solution，say like 25.0個 cm cube transfer 過去，而我亦都假設咧，頭先我哋洗完之後，剩翻低呢個青色嘅 solution 份量咧 ，total volume 係1個 cm cube。亦即係換句話說，當你去做 titration 嘅時候，因應咗個 conical flask 會有更加多嘅 sample，你要滴多啲定還是滴少啲嘅 solution 落去先至完成到個 titration 啦？當然就係要滴多啲嘅 solution 啦。咁即係話你嘅 titration result 咧又再次被 overestimated 咗啦。咁我哋要去寫嘅時候咧，要點樣做啊？我哋就會話啦 ，There are more sample in the conical flask than expected, so more titer is needed to reach the endpoints of titration. Obviously, 咁樣就會令到我哋嘅 titration result overestimated 啦。咁總有同學仔會即時反問呢個問題嘅，就阿 Shona，如果我真係跟你所講咁正確地去洗呢個 conical flask by deionized water only 或者 distilled water only 嘅時候，洗完之後啦，應該有水分剩翻低喺度噶嘛，係咪？冇錯。假設呢度咧係有1 cm cube 嘅水分殘留咗喺度，之後我哋就再用個 pipette 25 cm cube 我哋要分析嘅嘢去個 conical flask 度，咁大家都會見到嘅。咦，阿 Shona，咁呢個 solution 25 cm cube 嘅 solution 咪俾呢1個 cm cube 嘅水分 dilute咗咯？咁唔會影響咗個 titration results 咩？係唔會㗎，因為即使佢被 dilute咗都好，佢裏邊嘅 number of mole 咧係冇變到㗎嘛。而到底我哋需要幾多 volume 嘅 solution 喺個 Burette 度滴落嚟去完成嘅 titration 咧，係受到個 conical flask 上面嘅 chemical 有幾多 mole 所影響嘅。只要個 mole 唔變嘅話咧，個 concentration 就算硬低都好啦，又或者硬高都好啦，係唔會影響咗我哋個 endpoint 所需要用到嘅 titer 㗎。我誇張地講句啊，如果你洗完個 conical flask 之後，剩翻低嘅水分唔係1個 cm cube，而係10個 cm cube 或者100個 cm cube 咧，邏輯上啊嚇係唔會影響咗我哋嘅 titration results 嘅。點解我咁 emphasize 邏輯上咧？原因係因為有啲嘢書本上面冇教到㗎嚇。有冇發現到咧？你哋做 titration 嘅時候，每次個 titer 咧都係大概10零20個 cm cube 左右，永遠咧就唔會低過15，亦都唔會超過30嘅。咁當然啦，一定有例外嘅。不過你會發覺到極大部分嘅題目咧，個 titer volume 都係 around 20 cm cube 左右。點解係咁嘅咧？其實原因係因為，如果你嘅 titrating mixture 太高 volume 嘅時候 say like 嗱，你嘅 sample 咧可能係25 cm cube 啦，而如果你所需要用到嘅 titer volume 係40 cm cube 咁，即係話你喺完成嘅 titration 嘅時候 conical flask solution 嘅 total volume 咧係65個 cm cube， 咁會產生咗咩問題咧？嗱 indicator 咧我哋就淨係滴幾滴嘅啫。喺65個 cm cube total volume 嘅情況底下咧，呢個 indicator 嘅顏色轉變咧會變得唔夠清晰，繼而會影響咗我哋嘅準確度㗎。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候都會係小心地去判斷大概佢需要個 volume 係幾多。
你去做個 titration 嘅，就唔會話乜嘢事先嘅預判都唔做。That's why 點解題目裡面嘅 titration 好多時個 endpoint 都係10幾20個 cm cube。咁當然你可能會話，阿 Sean 咁個 volume 少啲嘅話咧，咁我哋咪容易啲睇到個顏色變化咯，係咪咁㗎？梗係唔係咁啦，尤其是 A level 同埋 IB 嘅同學仔就更加要注意呢一點啦。如果你嘅 title volume 太細嘅時候，你嘅 percentage uncertainty 咧就會大㗎啦，所以攞個平衡啦。我哋通常 titration result 咧個 endpoint 就會係10幾20個 cm cube 嘅。咁我相信呢個 video 咧會幫到大家去理解到底實驗上面嘅錯處點樣影響咗我哋 titration results 啦。如果你覺得呢個 video 有用嘅話，記住俾個 like 我 ，share 俾同學仔，並且 subscribe 我 channel。我哋下次見。